Hello，大家好，好耐冇見啦！12月7號就係立法會選舉，作為香港人嘅我啊，梗係去投票啦。咁你哋有冇心目中嘅候選人呢？如果住喺荃灣、葵涌一帶，即是新界西南嘅朋友，我誠意推介你哋支持3號陳穎欣。唔單止我啊，就連愛回家嘅阿遠、型男楊明先生，佢都支持陳穎欣。今日我同楊明就去咗陳穎欣嘅街站支持佢，場面真係非常之熱鬧。今日我喺街站見到好多街坊都係支持穎欣嘅。最令我印象深刻呢，就係有個婆婆帶住個小朋友嚟支持穎欣啊！我哋依家就睇下今日街站嘅花絮啊！Flip-flops slapping down the street, melting cones and sticky heat. Sun skies glowing, feeling me. Hey, hey, can you feel the beat? Ice cream truck touching you into under the sun. It's high noon. You smile like a cartoon. Let's chase the day. It's gone too soon. Hop in the car. Summer whispers. Let's follow the glow. 支持我3號陳穎欣。今日咧非常之感恩，有好多朋友咧嚟到葵涌村葵福苑咧支持穎欣嘅。咁啊一路咧，我哋今日咧就有花車巡遊啦，由荃灣起步。咁已經咧有前海關關長鄧以海啦、高志森導演啦，亦都有咧陳卓希校長支持嘅。咁啊嚟到葵涌村咧，好高興可以得到咧知名藝人楊明楊大哥同埋咧 KOL 劉可晴嘅支持。點解我邀請佢兩個支持我咧？其實我哋都有啲淵源嘅。咁啊同可晴一齊拍片啦，但係大家都係 KOL 啦。佢亦都咧係盡心盡力出錢出力支持我嘅。而楊大哥咧其實咧都非常之有心。我記得疫情嘅時候咧，正正就係同楊大哥一齊咧去準備一啲抗疫嘅物資啦，去支援我哋嘅社區。所以咧都係非常之有心嘅人。好感謝佢哋都願意為穎欣站台。咁我哋咧先請佢哋為穎欣講下打氣嘅説話先啦。咁啊，楊大哥先。好，穎欣你加油！我一直都支持你。我哋應該係19年黑暴嗰陣時識嘅，因為我哋點解會走埋一齊咧？就係因為黑暴，我哋要一齊對抗黑暴啦。咁嗰陣時，穎欣咧已經出咗好多力㗎啦，又落區幫手啊，又對抗嗰啲示威者啊咁樣，同埋喺議會嗰度咧都會去嗰啲反對派去爭持嘅。咁所以咧，佢由嗰陣時開始已經出好多力㗎啦。咁到佢當選咗做區議員之後咧，佢更加會成日都落區，同埋佢我哋疫情嗰陣時咧，佢第一時間打俾我，揾我幫手去幫啲社區嘅人士啊，或者去派啲物資俾啲獨居老人啊咁樣。所以我覺得佢咧係撲心撲命為社會嘅，所以我哋係啦，所以我就好支持佢。多謝楊大哥係支持嘅程度係咧，其實大家見佢着得咁靚仔，今日咧佢拍緊《愛回家》，而家變咗愛樂區，同我哋一齊咧。阿遠啊，係啊，冇錯，係啊，喺社區嗰度咧就爭取更多市民嘅支持，所以非常之感謝有咁多嘅好朋友咧為我站台嘅。冇錯。咁啊，可晴都係啦，即係見證住我由區議員做到立法會，都係咧喺個社區嗰度。咁我咧就除咗愛回家之外，我都愛跑區嘅。咁我今日嚟到葵涌村同埋咧葵福苑，咁好高興咧都得到我嘅朋友劉可晴嘅支持。可晴，你為我講幾句説話啦。當然啦，嗱，其實咧，我雖然咧19年黑暴，我先同阿穎欣開始發聲啦，同埋當時就好多派物資嘅嘢啦。但係早喺19年之前咧，我已經識穎欣咗。係我識佢，佢唔識我。當時咧我就睇電視就係選舉，區議員選舉啦。嗰陣時我心諗，有一個咁後生、咁靚女嘅當選區議員嘅咧，當時就係佢嗰個印象好深刻嘅。我就覺得呢個女仔得喎咁樣。咁嘅19年啦，咁啊大家都知啦，經歷過好慘痛嘅1年啦。咁有時黑暴嘅時候，咁即係好唔開心啊！大家都即係點解香港社會變成咁咧？咁我就發聲啦，出嚟做好多示威啊嘅活動啦。咁有幸認識到穎欣，咁大家一拍即合啦。
冇錯，我哋反抗一班黑暴嘅分子，冇錯嗰為時就警察為我哋愛國愛港嘅陣營發聲。係啦，咁嗰時就一拍即合，就大家拍片啦，同埋做咗好多關心社會啊、送物資嘅事嘅。咁到依家雖然咧就太平咗，咁但係當然啦，個社會係一定要有為市民發聲啦，同埋幫市民謀取福利嘅人啦。咁所以咧一定係需要繼續有人有心有力嘅人繼續幫助呢個社會嘅。係咁啊，永欣除咗喺黑暴嗰時發聲之外咧，佢喺維園灣區都做咗好多嘢。我淨係幫佢派街站都派過唔少次。冇錯。咁啊，而永欣每次都親力親為嘅，咁所以即係街坊好啊，請支持3號啊！好3號好值得幫手嘅。3號啊，記住。就係俾靚仔吸引咗。冇啦。經過咧都主動走埋嚟，就知道其實永欣喺呢個區咧係落咗好多力㗎，呢啲係睇得出嘅。好，係，我都飽歷咗風霜。冇嘢補充。係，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即係你哋嘅支持咧，亦都係我最大嘅動力。雖然咧我哋跑區好辛苦，但係我都好愛跑區咧，就係因為咧有市民嘅支持啦，佢哋俾我哋最直接嘅反饋啦。呢個都係咧我哋整個團隊最大嘅動力嚟嘅。咁啊，今日咧好高興咧有楊明大哥同埋咧劉可晴人間有情咧嚟到支持我，咁我都會咧繼續努力，餘下落嚟咧繼續爭取更多市民嘅支持。咁啊，大家有冇補充啊？有啊，有啊。 12月7號記得投票3號。3號。12月7號。